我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吸濕方法，就係擺啲橙皮入去個紗布袋裏邊，個橙皮可以切成絲或者一粒粒，我就選擇咗切絲啦。另外，你擺入個紗布袋或者一隻襪都得㗎。除咗呢個橙皮，除咗可以吸濕，仲可以除臭添，仲有天然嘅清香。啊，好香啊！索埋咁樣索。但係要鬆少少我諗，鬆少少先可以。多謝大家，拜拜！你哋都試下去整啊！拜拜。唔使咁多個紗布袋我諗。我今日預期得唔夠橙皮啊，做唔到3個咁多，淨係做到2個咋。其實第2個都裝唔晒啊。而家嚟綁起啊，2埲牆啦。嗱，我去攞衣櫃擺入去先。不如擺邊度好啊？下一個其實都可以試下擺上個衣架，又可以擺喺呢個晾衫架。晾衫架定係衣架擺好啲？哎呀，咩唔得嘅？